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翻嚟我個 channel。今日又係開箱，開咩呢？呢個 Demo World Disney Pop Mart 同迪士尼 Crossover 有成個系列嘅。上次咪開咗啲毛絨公仔嘅，今次到呢啲一盒12個款，有機會有隱藏款 ，May have secret， 可能有，唔知有冇呢？基本上迪士尼最經典嗰啲卡通人物都有。好，而家我哋睇下先。係喎，後面呢一個係佢個 showcase 嚟嘅電視機，陣間再拆埋，又放入去睇下。948蚊人民幣啊！當然香港買會貴少少啦。一盒12個，我哋都係由呢一度開始開啦。第一盒有冇得搖？有得搖嘅，太難啦！呢啲對於我嚟講，太多款啦。12個隱藏款係咪米奇嚟嘅？144分之一嘅機會喎，睇下今次有冇咁好彩啦。袋係啲模樣嚟嘅。第一個米奇尾巴，撞返個底座落去先，仲有個 stand， 幾靚喎，有埋個 stand 寫 Demo， 不過經典米奇啊，米奇，好，企埋一邊先。第二個，呢盒重重地喎，重嘅係咩呢？有機會係米奇 TV 唔通？睇下開呢個位都幾靚，有兩隻米奇老鼠手喺度。好似呢啲盒咁難開，今次腍腍地嘅，包住。好，哇！唐老鴨 ，popcorn 嘅唐老鴨喎，4隻唐老鴨啊！縮侄兒爆米花 ，Donald Duck popcorn， 縮侄嚟嘅佢哋係，咁嘅嘢，好靚嗰啲手工又係，3隻俾晒你，Demo加唐老鴨。冇配件啱啱我嘅，再嚟第3盒，呢個輕少少啦，輕少少，唔通係呢個或者呢個，估下咋？3隻唐老鴨啊，Demo唐老鴨樣，睇書嘅3個侄兒。仲有本書，哇！呢本書幾靚，唐老鴨真係唐老鴨嘅樣嚟。Donald Duck 好仔細嘅，真係做得，有埋圖畫。3隻冇底咗添，點擺啊？冇底咗喎，就咁擺喺度嘅。3隻指住你嘅一個，呢隻指住你。Q 啊 ！Pop Mart Disney。我同呢個一齊擺埋。今次嗰啲卡全部都唔同顏色嘅喎，睇埋之後嗰啲先。第4盒唔重唔輕，冇乜空間入邊。有邊個呢？唔通係肉乾？又係唐老鴨喎。唱歌啊佢。有咩配件先？有個底座同有支咪 stand， 好型啊！呢支咪 stand， 呢個底座有粒星喎。跟住，佢呢個手掌入邊有個窿窿嘅，俾你拮住佢，有啲難度。真係拆咗底座先。
咁難篤嘅今次。OK， 加翻個底咗。哇，型啊 ！Rockstar 咁啊！唐老鴨的歌唱 ，Donald Duck singing 表演，再嚟第5盒啦。正常重量，高飛坐住條香蕉喎，高飛好搞笑啊！冇配件喎，冇底咗，冇配件，就咁樣嘅啫。高飛的惡作劇，嗱，今次張卡橙色嘅，擺呢度，再嚟啦，唔好俾佢停。輕輕地嘅，哦 Daisy， 哇，仲有份禮物添喎，有冇抵咗？呢個冇抵咗喎，就咁樣。黛絲的禮物 ，Daisy's gift， 粉紅色張卡。我最中意呢隻，因為粉紅色啊嘛。係啊，我想開盒。咁其實到我擦。好啦，再嚟一盒啊！妹妹話要拆一盒。我擦呢？順住去喎。唔該。輕輕地重重地咯。我問你重定輕？你話輕輕地重重地。重嘅咯。爛咗添，又咁嘅。上次一條片嘅嘢爛咗。好得意啊！花生 BB 咯，大耳花生嘅，幾得意，花生嚟嘅，但係食咗一半啦，咩啦？奶嘴，呢個奶嘴嚟噶，點解哇，咁得意嘅呢個？我最中意呢個。到我。Chip and Dale。睇呢個係肉桂。Chip and Dale Dream 啊！呢個肉桂狗嚟嘅，奇奇蒂蒂的美夢，花生造型喎，呢一個係 Chip and Dale， 好靚喎，攬住隻 Chip and Dale， 跟住瞓緊覺嘅，出邊外殼花生嚟，即係幾有誠意喎 ，Pop Mart， 冇配件喎呢個，瞓低先。到我，哥哥又要開一盒，呢個好重喎，呢個係重嘅，未搖就知重。係啊，係重啊！有個攬喎，咁間屋嚟嘅，係一隻狗喎，定蜜蜂嚟㗎？高佬頭啊！個攬咩攬啊？間屋嚟嘅。呢個攬嚟嘅。哦，咁樣間屋嚟嘅，布老頭間屋趴喺度嘅，扮狗仔。咁嘅造型幾 Q， 咁樣入去。布魯托的房子，擺埋一邊先，瞓喺度。仲有4盒啫喎，好，我自己開返。俾2條友仔搞亂檔，今次啲盒真係好難開喎。米奇、米妮、米妮。有氣球喎，哇！呢個氣球米奇老鼠嚟嘅喎，米奇嚟噶，波波揸住個氣球，米妮的氣球 ，Minnie's balloon， 做個氣球都要做埋 Mickey 嗰個造型，加個心，唔係就咁2個橢圓形嗰啲形狀就算，即係好有誠意咯佢。仲有3盒，再嚟。邊個呢？米奇，粉紅色頭髮嘅喎呢個。哇！有一個電視框。隱藏版啊！呢個唔係隱藏版嚟㗎，似呢個電視框框。
插喺後面，咁樣好靚喎，就係米奇電視秀啊 ，Mickey TV Show。Pop Mart 嘅底，全部冇乜瑕疵嘅，犀利，好煩啊！我都覺得自己係咁講話佢好靚啲嘢，咁確實真係好靚，好細緻啲位，同埋個造型都好靚，所有 design 都好靚，成個構思都好好。啊，同米奇一齊企埋，係啊，最後2盒啦，重重地嘅又係呢一個，重重地嘅仲有咩未出呢？浴缸未有，同埋呢個都未有，同埋浴缸呢？係啊，係浴缸啊！哇，好多金幣啊，全部都係錢嚟嘅喎。咩幣值嚟嘅呢？睇唔到，100蚊美金，寫住 D 字嗰啲金幣全部都係史高治的浴缸 Scotch Bathtub， 連頂帽入邊都係擠滿咗金幣嘅陰公。呢兩撇咩嚟嘅？呢撇咩梯啊？個眼鏡啊？啲咩嚟嘅呢個？得意啊！最後一盒啦，最後一盒應該係邊個呢？應該係都係 Chip and Dale 嚟，應該係。輕啊，好多空間入邊，有機會係佢啦。哇，袋都細啲嘅，之前啲袋咁大個，睇呢個幾細。係啦 ，You are amazing。呢頂冇咁得意嘅，有咩配件？有2粒嘢嘅喎。又哇哦，呢個窿窿。喺度，另外呢個呢 Me Too， 哇！呢個真係話俾你聽，佢呢個弧度呢，竟然同呢一個位凹陷，睇下插咗落去唔會有罅嘅喎，勁啊！呢邊都係，第一個弧度，哇勁啊！真係，所有嘢都有諗過，唔係亂嚟，仲有底咗 Chip and Dale 琪琪和提提。條尾巴，好啦，開完。頭先開完箱，嗰一條條，原來咁樣嘅喎，咁樣一條個。而家開埋呢個電視機先，哇，好大座，插電線，說明書，好靚喎！呢盒咩嚟嘅呢？耳仔啊，米奇隻耳仔，兩邊兩隻耳仔喎，擺喺邊先？呢度呢邊，入邊都有啲毛嘅樣喺度，有樓梯架。頭先研究緊嗰個插線位喺邊啊？研究咗好耐，原來喺呢個位要撬開個盒。側邊呢個窿窿位 USB， 啲飲幣插定先啦，而家呢度做定個位置俾佢 fit 晒呢個位，冚翻埋。跟住後面啲毛呢張相原來可以掹出嚟。當你唔想擺啲毛嘅時候，可以擺其他嘢。睇埋呢張，睇埋個後面 Popcorn Mickey
迪士尼安埋兩隻耳仔上去，因為呢度有兩邊耳仔。陣間再睇下，而家擺入去先，擺返個樓梯級入去。呢個 showcase 係 Pop Mart 自己出嘅，唔係之前嗰啲芭比啊、哪吒嗰啲就咁樣。今次係 Pop Mart 出嘅，都好貴啊，呢度300幾400蚊。但係我覺得佢唔夠大啦。好啦，點樣擺好呢？又嚟研究下先。米奇擺中間啊，再企高一級，企唔企到啊？唔夠高喎，我冇擺錯呢個。即係呢啲細細粒要擺上面喎。跟住呢個啦，唔得，呢個可以。跟住高飛，呢隻布魯圖擺上面啦，米奇下面得唔得呢？我再褪後啲啊，擺唔晒。呢3隻喺下面。啲事唔夠位擺喎，再執一執先。米奇擺唔到 Chip and Dale 唔得，都係 Daisy 擺上去。你呢？你又唔得。唉，米奇擺咗上去，好似好逼咁喎。中間啦，最靚。下面閂唔到門呢？咁樣可能好啲啦。仲有禮物，位米奇，仲有本書閂埋。OK， 啲燈可以較光暗。哦，唔同顏色嘅燈都有，藍光，跟住呢個燈最靚啦。好似好逼咁樣，我擺嚟呢度。後面嗰啲唔係點樣睇到，但後面嗰個位置又唔可以擺太高嘅嘢。等我再研究下先。就係咁啦，最光㗎啦已經。就咁先啦，重溫一次先。張卡都唔同色嘅。就係咁多啦。好啦，今日開箱呢就嚟到呢度啦。係喎，你哋平時有冇睇我啲 shot 開嗰啲盲盒呢？幾隻隱藏版喎？你哋有冇睇到啊？橫生宏嗰個啦 ，Cry Baby 啦，啱啱抽到隻 Demo 又係隱藏版，跟住又抽到隻嗱 Boo 第一代嘅隱藏版。係啊，我都有拍 shot 噶，你哋都可以留意埋啊。好啦，今日開箱呢就嚟到呢度啦。哎呀，我攞翻佢哋出嚟先。咁鍾意我條片呢，記得俾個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個 channel。咁我哋下次開箱再見啦，下次見啦，拜拜！你哋快啲去抽呢一副個 collection， 真係幾靚，真係靚。咁嘅價錢可以買到呢一個質素，我覺得係值得咯，真係靚啊，唔係講笑。Pop Mart 啲嘢越嚟越好啊！好啦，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！